龍馬精神迎新春。大家好，我係小明啊！如果過年期間都仲唔知道去邊度玩嘅，我推介你嚟羅浮山後花園橫河站遊玩。我哋站有乜嘢呢？首先要推介就係218旅遊公路啦。我哋站有22公里，其中有5個網紅打卡嘅驛站，仲有我哋嘅橫河版嘅洱海呢邊呢有一條最美旅遊公路騎行道，有55公里其中有一段有10公里咧係好靚嘅，沿途都有好多網紅驛站可以打卡。仲有我哋邊係少得到美食啊？嚟到橫河，梗係有好多美食等住你啦，例如水庫魚啦，我哋五指毛肚蒸雞啦、窯雞啦、扒鵝啦，仲有我哋臘味啦，仲有我哋嘅橫河獨有嘅田薯啦，仲有好靚嘅菜心啦。最主要講咗咁多之後咧，仲有我哋橫河有40幾間各有特色嘅民宿有田園風格嘅，有水庫邊嘅，可以睇到我哋橫河版嘅洱海嘅，各有特色啊！歡迎大家馬年咧嚟橫河過新年啦！喺度咧恭祝各位朋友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馬年大吉，馬到功成。